呢個尺寸，我使唔使擒窗入屋㗎？唉，呢張都唔得喎。6.5 hours later。唉，行咗成3間鋪，對住呢沓圖，諗到頭都爆啦，都仲未揾到張啱我心水、襯得掂間房嘅梳化，淨係靠想像，靠把尺，真係夠咩？唉，真係搞唔掂啊！算啦，都係上網睇下先。VR Home Experience 係咪真係可以將我間屋變成數據擺入電話呢？哦，都幾簡單喎。最後一間，靠你啦！你好啊，先生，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想試下你哋最新嘅 VR 體驗。當然可以啦，請問你 scan 咗你間屋同埋有QR code 未呢？哦，可以，得，跟我過嚟啊！嗱，呢一個就係我哋最新嘅 VR headset 啦，你可以試一試，請你坐低啊。哇，真係好似返咗自己屋企咁喎！等我試下擺張床喺度先，掂喎，仲有得轉色喎，咁樣睇住嚟揀，邊有可能買錯啊？ Meanwhile。喂，我哋電話啦！零售嘅未來就係將科技融入實體店，真正將小小空間變成大大宇宙。